Hello， 歡迎大家收睇 RCF Car Getaway。今集係講 Tamiya TR421更換鋼底板。今次係用 Wade RC 鋼嘅 1.2M 底板。咁首先就將架車本身 carbon 上嘅零件插落嚟先啦。今次我哋請到咧就加拿大車手阿 Matt 幫我哋更換嘅。咁佢都好快手啊！咁啊個零鐘頭2個鐘度咧就搞掂。呢一粒咧就大家留意翻啊，係要 cut 下邊嗰兩點 dot 出嚟嘅，係0.8至到1M 度啊。咁原裝螺絲咧就係唔需要用啦，就留翻俾 carbon 用翻啦。佢因為依塊底板咧係有特定嘅螺絲嘅，所以咧就唔需要用原裝螺絲嘅。咁啊，底板嘅螺絲都要留意翻啊，一定要加翻螺絲膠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stabilizer 嗰粒多位咧係要 cut 咗佢啊。咁盡量唔好突出底板。咁啊，原裝冇電嘅就係個重量，裝咗電咧就睇到呢個重量啦。咁連埋車殼咧都係1325嘅啫。咁睇翻你哋本身自己特定嘅器材啦，咁啊同埋參加比賽嘅重量去設定翻啦。好，咁我哋準備咧就去試車。咁就第一排電嘅感覺啊，都好似幾好啊。咁呢個場地咧就如果玩21.5 tuning 呢啲 stock 嘅咧，就最快有8.5秒㗎，非常之快嘅。咁希望我哋今次試車可以落到有 under 9秒啊！咁換咗板之後咧，個車都幾舒服啊，好受控嘅車啊！咁啊，開頭而家越行越好嘅時間就越近9秒頭。好啊！依圈做到咧就係8.9秒。好啊！我哋都做到第二個嘅8.9秒啊！咁啊，場地地氈啊，雖然係好咬地啊，其實都有分張氈嗰個時段啊，都有分。好似平時我哋玩 on-road 平路咁樣，都係有分時段，個笪地嗰個抓着力程度啊，都有分別。都有驚喜啊！咁之前咧用 carbon 板都會有吸車現象啊。今次咧就冇 traction roll 嘅出現啦。咁呢款車胎嘅頭胎係冇搽嘅邊位，隻 R 位咧就唔會有膠水搽上去嘅。咁方程式就會搽膠水邊㗎，或者有啲胎再咬地啲咧都會搽膠水邊。咁暫時呢套胎嘅地氈胎嚟講咧就冇搽膠水嘅。所以有啲人想做快時間咧，係都唔想就搽膠水喺度噶啦，咁啊令到嘅抓着更加高，但係有個危險性，可能有機會吸車㗎。咁啊換咗底板之後咧，都感覺係唔錯啊，感覺係啊。咁啊，亦都可以再轉一轉個 setting， 調校下，有好多角度上嘅嘢都可以微調啊。有機會可以再做快啲時間。
同埋齒輪比啦，齒輪比因為呢架車係1.85內齒比啦，所以我哋可能會再調校過個 spare gear。好啦，第一次試車啊，非常之滿意啊！咁之後咧，我哋星期六晚咧有個 Cup Race 啊，咁當然陀地快啦，咁啊 Matt 啦 ，Eddie 啦，好多謝收睇今集嘅朋友啊！咁咧，中意呢段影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下一集再見。